大家好，今日我要介紹呢一個咁細咁大一個放大，放到呢個放大好大，好似放得有啲冇乜事。OK， 我哋要介紹呢個冇 BX 編號嘅 Beyblade X 嘅 Hasbro 版本嘅呢一個 Knife Snowy 同埋呢個鯊魚，係啊，咁就配380F 同埋呢個480 HN。都應該係其實兩隻，其實嗰啲配件都係好垃圾嘅，除咗 HN 有少少用處，我應該覺得。我已經事先開個膠紙，因為嗰個膠紙太煩啦 ，Hasbro 嗰啲膠紙。我嘗試一下保持完美少少嗰個包裝，因為我都唔想撕爛晒。係。好，咁我呢一邊先將佢掹出嚟。係啊，我而家鍛鍊緊點樣用單手掹佢出嚟。好，我打算剪接翻走呢啲黑幕嘅，我應該會，其實唔使，應該好快嘅今次，弄到打嘢抌咗其他嗰啲落地先，跌咗落地。我將個包裝抌開一邊先啦。我攞下啲配件先啊，大家等我幾秒，好快啊就。OK 冇事，我哋拎咗啲嘢翻嚟啦，係啦。咁樣呢一個係一袋啦，裡面應該可能仲有一袋，係。哇！佢想陰我，我覺得呢個包裝設計，我真係驚，以為我另外嗰一袋配件冇咗，嚇死！我同埋呢個唔對喎，激死！呢個 F 軸話就話係呢個冇對焦，冇對焦。呢個 F 軸就話係綠色，點知裡面係藍色個咯。佢個配件圖就係咁咯。我冇辦法對焦啦，你哋自己睇一睇。係啊，咁你哋翻截圖啦，我就唔會影幾耐。好，睇完。好，跟住我哋而家抌開個盒先啦，我哋先嚟睇下裡面啲內容物啦。咁第一個內容物就係呢個上蓋啦，咁樣佢就係一塊紙板後面。就放一個塑膠，即係紙板喺後面，塑膠喺前面包住咗個圖啦。咁就因為呢個係兩隻嘅，咁所以係兩隻包埋一齊。一隻佢應該就係一隻咁樣直接。跟住呢個 F 軸，原來唔係啊！佢唔好意思啊，我怪錯咗佢。原來呢個唔係 F 軸嚟㗎，呢個係 HN 係藍色嘅。佢個 F 軸確實係綠色嘅，係其實幾靚嘅我都覺得。個設計冇咩問題，好 OK 嘅。跟住呢兩隻都其實都係冇咩實力嘅啦，唔係鯊魚其實有實力嘅，但係而家已經退環境啦，開始即係跟唔上啦。但係我認為鯊魚應該都係有一戰之力嘅。好，咁我哋玩個鏡頭，反正都會剪走㗎啦呢一段，係咯。唔剪嘅話，等一陣唔收。執翻先。好，咁我哋翻嚟就已經掹咗出嚟啦。咁呢個係有嗰個貼紙嘅，你哋可以 scan 啦。但係我唔建議大家咁樣做，係因為其實冇乜用嘅，你 scan 咗係玩遊戲咯。同埋我應該都唔會玩嘅，嗰個 QR code 其實冇乜用，因為冇咩人下到嘅嗰隻 game，係要喺外國先 download 到。哇！珠峰，珠峰，我揾到你嘅同伴啦，喺 Hasbro 裏面。大佬咁鬼輕嘅，我以為人哋話佢輕我都唔介意，我認為應該都唔會輕得咁誇張。佢27 gram 喎，真係好難咬，只係得。可能26添啊，太輕啊！珠峰都重過佢，離譜。鯊魚幾重過都冇諗過，應該蒼龍神劍多啲啲，有少少利潤嘅感覺。同佢差唔多我估 Hasbro 嗰啲可能會輕少少，我估應該係差神像啲啲，但係其實應該係差正版啲啲，即係原本個 Takara Tomy， 不過你有 Hasbro 咁所以冇咩辦法。絕對會輕少少，但係希望唔係，可能係重啲。希望一樣或者重啲啦嚇。我覺得就應該幾唔錯㗎啦，呢隻表現。跟住呢一隻啦，跟住就係嗰啲內容物。
即係嗰啲軸心啊嗰啲，其實我就拆開嚟咧，其實你冇咩好睇嘅。我直接拆開咗朝到去組埋添，因為如果我俾你睇佢拆開咗嗰個樣，其實都冇咩好睇。咁我都唔知你想睇啲咩。如果你睇嗰個拆開咗裏面佢有啲咩嗰個，其實都冇咩睇，因為你都係組埋先有得睇。因為嗰啲軸心啊，你單睇佢其實冇咩，都係睇重量嘅啫。如果單睇，但係其實佢配嗰啲都係幾冇咩用嘅軸，同埋幾冇用嘅盤咯。佢淨係得個上蓋有少少特點啦，就係個鯊魚上蓋。其實我應該原本就唔會諗住買呢個 Dual Pack，因為其實呢個係碎啲。但係當然啦，一隻同埋兩隻嘅差別當然買兩隻㗎啦。我唔理價格㗎嘛，咁就當然買兩隻啦。諗住就話即係話嗰個，因為其實我唔係圖呢個 pack 裏面有兩隻嘅，都雖然話都係算圖呢個。就係話咧，我其實唔算太過圖。咁我而家咧就打算，即係打算就係話將呢個嘢掹出嚟。其實呢個 pack 裏面其實冇咩好處。唯一嘅好處就係話你呢一個會搭多啲零件咯。如果係 Dual Pack，哇！呢啲包裝就真係設計呢啲包裝嘅人就應該死。整呢啲包裝出嚟啊，真係下世都掹唔出。掹埋先。原來喺個頂度都開得，我懶得做呢樣嘢先。好嘅，我哋翻嚟啦，掹埋出嚟啦。呢個係一個480。F 軸就唔係佢嘅，佢就係用呢個 HN， 仲有呢一個380就係佢鯊魚啦，鯊魚就係380F，然之後呢個 Shinobi 就係用呢個480 HN， 係啊，我都唔明點解佢會諗住喺80嘅圖上面加入 HN 呢啲咁邪惡嘅事，即係將個圖加高再加高再加高。加到佢高到冇得再高，係啦，都係一件癲嘅事，即係想殺咗大家啦。我而家就將佢拼好咗啦，等睇下呢個高度有幾咁矮啊！我將兩隻組完裝，睇下做一個高度嘅對比，其實應該都唔高好多。Shinobi 因為佢個大細細啲啦，同埋第二件事就係話佢配嗰個係一個。兩邊都係配80，咁所以其實應該係差唔多。如果動唔起喎，兩隻都好似。但係其實我肉眼睇就係一樣嘅，幾乎。我對一對焦先你哋，得啦。就係話兩隻分別嘅高度係即係幾乎一致。我拍唔到喎，我拍唔到喎。其實兩隻一樣咯，即係同你講幾乎係。我試下動起咗，佢動咗，其實就係一樣咯，就係一樣。動唔起喎咁樣，好煩！啲觀眾絕對又話一定要睇，一定要睇，都動唔起。我冇4隻手啊，大佬。睇唔睇到？你哋暫停一下，應該都睇到嘅。配0.2。咁樣我哋打一陣就係拍 battle 啦，但係 battle 呢啲永遠唔會拍嘅，我只會係自己玩嘅，冇錯。